都考到香港大學，你估容易㗎？都唔知幾多人羨慕你生個仔咁叻啊！叻咧就係叻噶啦，可惜咧唔實際啊。起碼佢都唔使指意佢繼承父業噶啦。唉，細美，屋企整咗啲蛋糕啊！你叫黃媽沖茶啊！今晚啊要成8、9點先開席㗎。我唔想去飲啦。喂！做咩啊？你又唔去？點解啊？唔中意去咪唔去咯。長嫂啊，今日當選咗會長，頭先長嫂呢打電話嚟，佢話最緊要呢叫我哋一齊去。你唔中意去，就應酬下啦。唔係呢，人家講我冇家教噶。係啦，你一向咪最崇拜長叔嘅，咁高興嘅日子你反而唔去，點解啫？我今日心情唔好啊，唔想去，咁得未啊？唉，你睇得未？睇得未？一個咁，兩個又係咁。唉，好啦，阿爸，方姨等咗好耐㗎啦，行啦，嚟。唉。誒，冇掟住啊！放心啦，以我嘅眼界，一定唔會射到你嘅。係幾有眼界㗎喎！我唔知我眼界，我猜謎語仲一流。係咩？我估到你今次上嚟揾我嘅目的係為咗乜？咁我好極啦，等我慳翻啲口水。哦，你唔知淨係慳口水，仲可以慳埋啖氣添。我決定咗今晚唔會飲噶啦。咁即係話，我以大家姐嘅身份請你去，你都唔肯去喎。喺真理面前，子弟親情只不過係微不足道啫。咩係你嘅真理？我嘅真理就係絕對唔會做一啲虛偽嘅事。乜你以為去公海為世叔當選都係虛偽嘅事啊？大家姐，唔通你又真係好真心真意咁樣去奉承嗰班海味佬？讚佢哋身上邊啲魷魚味好聞啦，定一係話佢哋稱冬菇啲手法好？冇頭啊！如果佢哋肯數少啲銀紙，都或者會係一班幾可愛嘅人嘅。如果你肯講少啲怪話，你都會係一個好可愛嘅細佬添。我再問你多一聲啦，究竟肯唔肯為咗我勉為其難去一次啊？咁又何必啫？為咗嗰班市儈佬而出賣我自己嘅真理，唔值得。我真係俾你激死啊！唔怪得阿爸都冇你收啦。